我哋而家要出發去逢甲夜市。逢甲夜市咧，我 book mark 咗，我想食腸香腸，同埋想食蛋餅。哇，肥咗好多，不過可能重咗幾斤。2000 years later。我哋而家到咗逢甲夜市啦，第一間應該會食呢個明倫蛋餅，係出名嘅。跟住然後咧，啲人話呢一間百耀和茶咧都係好飲嘅咯，可以過去睇下。佢咧係攞票，跟住然後4號。好香蛋餅。蛋餅。單邊嘅話，創單號碼還有招單號碼的點餐咯，呢個係嘅現場號碼。佢呢個咧係叫號嗌飛咯，跟住可以揀自己要咩醬咯。我哋就淨係要豉油同埋胡椒醬。我想講揸住咧勁熱咯，完揸唔到，我要揸呢個紙 ，OK 咁樣。呢個係蛋餅，跟住中間有隻蛋，之後咧有啲葱花，跟住佢有胡椒粉啦，同埋我哋叫咗醬油咯，主要係胡椒味。呢個嘢飲超大咯，20蚊一支，我哋啱啱買咗呢個咧阿里沙清茶咯，之前飲咗勁多茶咯，可能今晚瞓唔着。但係呢個勁大咯，勁大杯，20蚊台幣，即係5蚊港紙咯，勁平喎。呢個都有蚵仔煎，呢個係現切水果茶，我飲水果。木瓜係豐胸，但係咧研究講係話冇用嘅咯。我飲咩好咧？我芭樂飲過啦，跟住蓮霧唔知咩嚟嘅，蘋果有飲蘋果茶，蘋果菠蘿果好似好奇怪，鳳梨潤餅唔知好唔好食，不過應該好飽。呢一隻味太咩啊？咩太咩啊？咩太早？太濃係啊！馬鈴薯係嗰個河。我見有個人喺私營夜市食烤粟米同埋烤呢個菇菇，好多人啊，人車山湧。我哋睇下揾下可唔可以揾到我哋想食嗰啲推薦。呢條街咧，觀光夜市咧，勁似鴨寮街咯，喺度行街。台灣咧好多呢啲咁嘅自拍館咯，佢咧係可以影相啦，跟住然後咧佢哋出面有一堆嗰啲 cosplay 衫咯，跟住同埋有例如頭飾嗰啲俾你咧襯咯，跟住然後你都可以影相咯。我哋咧而家最後揀咗呢間甘蔗田園咯，之後飲呢個甘蔗檸檬。我哋啱啱咧叫咗一杯蔗汁加檸檬咯，但係加檸檬咧就加5蚊台幣嘅，但係佢咧成杯咧就會係檸檬汁咯，變咗係完全飲唔到蔗汁味嘅。但我自己好中意，都幾中意變咗檸檬汁咯，因為我好中意飲檸檬。係喎。同隔嘢食啲食個經過菠蘿。呢個開始我哋呢度。即係我哋可以行晒呢啲咯，係咪？行晒美食街。大腸包小腸，我哋都未食過，但我見好飽肚嘅，跟住一條條咁樣咯，跟住之後有啲糯米，跟住有啲餸。佢係即刻撈、即刻食、即刻燒、即刻。來啊，好吃鳥蛋糕，一串7顆40元。來啊，好吃鳥蛋糕。呢家係呢個推一串7顆40元。有人咯。3串只要110。我想講咧，佢係加水，跟住加酒、加牛油、加蒜，之後咧就係滾。我想講咧，呢個咧我見有人推薦咯，但係咧佢話燒咯，我以為佢係即係好似串燒咁樣嗰啲燒咯，點知佢加啲水咯，加酒咯，白霎咯，霎咗1分鐘之後就俾我哋咯，試下啦。呢一個咧，我哋啱啱食咧係鹹鹹地咯，跟住同埋係點講咧？海水味咯，跟住鹽加烚熟嘅味道啊！但係佢都多汁嘅，好似因為佢有一堆汁喺入面，但係麻麻地唔推薦啦。點解我發現咧？如果我上網睇咧，人哋推薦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唔好食嘅，中伏㗎。如果咧我哋唔跟佢食啦，跟住自己亂咁嗌啦，嗰啲就係冇中伏咯。但係只要一跟人哋嗌咧，就中伏咯。係我自己想飲啊！我係想飲呢啲水果汁啊！我係想飲呢啲
即電炸嗰啲汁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個攪拌機搞緊嗰啲啊，咩桑實梅汁啊、蔓越莓汁啊，有冇搞錯啊？啱啱咧揾極一間鮮打果汁都冇，但係而家間成條街都係啊！所以我買咗唔係鮮榨咯。依家好似好多人排隊咯，我係想食呢啲手搓，我想食冰粉好耐噶啦，我成日都見到。勁暖啊！我頭又勁笠啊，放棄咗。我哋而家排緊食冰粉，我想食冰粉好耐，試下，不過唔知好唔好食。那些小料是可以全加的嗎？對，好啊，謝謝。幾多錢啊？攞俾錢啦，你攞70蚊啦。買低。我哋最後一個排隊，之後最後一個冰粉就係解辣嗰啲喎。呢個加咗個珍珠定係咩啊？小珍珠，直情今晚拎翻酒店啦。有呢個果凍，有爆珍珠果凍，呢個超抵食喎，70蚊咧，港紙真係大概20蚊咧，一大兜黐線，食到傻啊！呢你們4個個拍片，你望下。係咪好難啊？仲有一個啦，佢呢個咧係100蚊一局咯，之後咧一槍咧就有12個，咁然後咧就可以有中8個就有獎啦，但係即係代表要中起碼1半以上。等我一下啊，帥哥也要啊，我不要。好勁㗎，佢中咗4個。那你帥哥不要，3個也可以。 5個啦，好勁啊！還可以嗎，老闆？我6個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7個啦。哦，有8個啦，9個，10個。哇，好勁啊！真好。準備啊！藍色的霸掌，這邊給我霸掌，對，好抱枕，你看，藍色的，藍色抱枕，好，還有藍色的霸掌嘞。啊，我中了，給你。香妹，你看。係，帥哥邊啊？餐妹係啊！翻嚟2個真係11、12，好勁喎！下一個，係，今天要嗎？這個哪個哦？應該有這個。我男朋友好勁喎，黐線！我完全中唔到，我中咗第一槍之後3槍都 fail。好，我哋啱啱咧玩咗嗰啲攤檔100蚊一局，之後咧即係港幣25蚊咯。跟住我哋玩第一次咧，我男朋友好叻啊，佢中咗10個，跟住第2次俾我玩咧，連續3槍 fail 咗，第一槍係中嘅，之後咧嗰啲就唔得啦。佢話要之後中咗第4個，佢話要連續2局都有8個先係大，所以佢就想氹我哋玩多局啊。佢話就算唔中都俾我哋要都俾大個啲我哋嘅，跟住我哋話唔玩啊咁樣，攞咗呢個細咯，即係呢個公仔價值50蚊，用咗50蚊嚟買。哇！呢度咧有得玩呢個波波咯，呢個仲要大間啲，仲有啲公仔大隻啲、靚啲喎。有3個人嗎？咦係喎，總之你呢度玩啦，200蚊有3個。我哋啱啱玩完啦，跟住然後咧啲公仔靚啲咯，呢度仲要平啲咯。我哋咧啱啱玩完之後咧，我想講，原來逢甲夜市咧，呢度咧係有逢甲廁所㗎，好方便㗎。跟住同埋勁好咯，原來喺呢度咧有個閣樓咧係可以坐喺度食嘢噶。我哋啱啱買咗個冰粉啊，試下先。應該食得晒，應該食得晒啩。喺上面係有菩提子乾啦，有棉花糖啦，跟住有小珍珠粒啦，跟住有爆珠啦，跟住同埋有爆波波珠同埋冰粉咯。我哋揀咗8香果味嘅冰粉，試下先。爆波波珠。
我啲棉花糖腍滋滋嘅，跟住黑糖珍珠，但係劈咗一嚿嘅黑糖珍珠。我最中意食佢啲爆珠啊！我知好食。係啊，有椰果，好試下啲冰粉先。原來佢個冰粉係即係滗咗一斤百香果味落去咯，跟住冰粉有啲似啫喱啊，其實有啲似嗰個愛玉啊，